1、2、3嚟啦嚇 ，OK，1、2、3。好，歡迎聽眾們收聽 True Sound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嘅歌有共鳴，真唱真音樂。我名字叫阿 Ken，每個星期四晚9點鐘咧，同大家分享我嘅歌有共鳴嘅喎。今晚咧適逢其會啦，識咗兩位年青嘅小伙子啊嚇。咁啊，兩位嘉賓咧今日好榮幸咧，又可以邀請到佢兩個一齊上嚟先，難能可貴喎。最主要係嘛？雖然個鏡頭背住我冇緊要啦，咁啊聽到佢兩位嘉賓喺我面前咧，我都感到莫名嘅興奮啊！一位嘉賓名字叫做 Victor， 歡迎你喎 Victor。多謝。冇係，另一位咧就 Shirley 嚇。梁舒欣呢個名字我永遠都會記得你個名。小伙子 Shirley 咁啊，佢已經上過嚟我2-3次嘅節目啊，2次好似啊，有2次啦已經係嘛，有2次嘅節目咧都會同我分享咗好多歌曲啦，分享佢自己嘅本人嘅歌曲。咁啊 Shirley 咧唱歌咧非常之動聽嘅一位嘉賓嚟嘅。咁另外一位朋友咧 Victor 亦都唔少可喎。點解咧？我邀請咗佢好多次嘅，其實唔係淨係你之後咧已經邀請佢嘅，一路都話唔得閒，好難嘅呢個。千歡萬喚始出來嘅，呢個一定係千歡萬喚始出來，因為我好忙啊，佢永遠都好忙。呢個係佢個可能佢嘅慣例嘅一個藉口啦，可能係啊。咁啊唔緊要嘅，最緊要啊有緣千里能相會嘅啫，冇所謂。我都好期待啲嘉賓咧，真係百忙之中可能有時間抽上嚟啦，因為真係要百忙之中要玩幾個鐘頭嘅要喺度。頭先搞咗好耐啦，大家已經係嘛，真係搞到身水身汗啦，大家即係要自己去揾一個嘉賓上嚟啦，其實都係要費盡心思嘅，其實都係要。我知道你哋啊，再同你哋認識咗啦，Shirley 就參加咗好多歌唱比賽啦，係嘛，亦都攞到好多殊榮啦，應該可以講下。冇啊，真係唔係第2就第3㗎啦，同第1冇乜緣分。第1冇乜緣分，不過呢啲係有時我唱歌，我覺得有時就係講一個天時地利人和要配合嘅，並不是話有時好多人睇好話大熱門啊 Shirley 啊咁啊，係好可惜，哎呀點解唔係咧咁啊？變咗有點兒那過咯咁啊係嘛？咁啊唔緊要嘅，繼續努力，繼續加油。Thank you， 我知你一定得嘅。睇好你啊！最緊要多謝，好似有個 KPI 咯，一定要有 KPI 噶嘛，即係增值自己之後就係戰勝未來噶嘛，要係嘛？咁啊 Victor 咧，你亦都參加到好多歌唱嘅比賽喎。啱嘅。有啲咩歌唱比賽？自我介紹下。我哋我同阿 Shirley 就係喺呢次喺悉尼上一年舉辦嘅越唱越強悉尼賽區嘅比賽識嘅。我呢度我就達到第3位咯，嘅名次咯，係啊。第3位。係第3。第3名。第3名。係啊。咁越唱越強係上一次響邊度搞嗰次？係我唔記得咗，係響 ICC 嗰次，唔係。係啊！ICC 嗰次，ICC 嗰次你喺度咩？有唱咩？你嗰次有啊？我都唔好記得。即係我做 MC 嘅好似。澳洲嘅賽區。澳洲嘅賽區。係啊，經過你 MC 嚟。係。咁我就變咗有時唱歌嘅時咧，即係我覺得我喺香港啊，好似你哋咁嘅年代啊，我都係經常會參加歌唱比賽㗎。係啊，要累積經驗嘅。總之冇理要係梗頸2、梗頸3好啦。咁啊唔緊要嘅，最緊要。印象最深就係 Ken 哥一上台嗰種，即係嗰種應變能力同埋嗰種，哇！我喺下邊真係學到好多。咁啊要即係經驗之談啦，嗰啲就係要有時做 show 好，做咩節目好咧，都係需要應變嘅，唔係話寫 run down，係咁就咁，唔可能噶嘛。好多時都有啲突發性嘅嘢出現嘅，你即係預料唔到嗰種感覺嘅，化解咗佢咯，一定要有咁嘅情況。咁啊 Victor，你嘅抱負就好多喎，你寫個 bio 俾我就好多不同類型嘅，將來你想做啲乜？做音樂家？唔係，有抱負先有將來喎，千祈唔好覺得尷尬。唔好怕醜，即係你有抱負係有一個 aim 啊嘛，有目標啊嘛，有 destination 有個 goal 啊嘛，最主要又有個 goal 有個目標去邁向。你100% 去到嗰度，或者去到90-80%，你已經好成功啦，已經。你諗下係咪先？啱唔啱啊？你話要做一個音樂家，或者玩好多音樂嘅上嘅 engineering 諸如此類嘅嘢，咁你分享下你嘅抱負咩先？即係其實就簡單嚟講就唔係好大嘅抱負，即係只係從歌唱之外調音師嗰啲都涉及咯。係啊，我哋自己唱歌其實
好多時候都係靠設備噶嘛，係咪？冇錯。有時候自己唔中意嘅話，咁 edit 係啊，自己嚟，自己就上到手咪更加好啦。呢個係絕對認同啊！我哋中意唱歌嘅人，我哋而家屋企錄歌都一 take 過㗎啦，定係好少話 edit 到。以前我同你講過玩嗰個咩 apps 啊，嗰個叫做可以 edit 㗎嘛？全民 K 歌，嗰個 apps 就 edit 啦，每一句錄啦，哇！真係好好玩㗎！真係好。即係嗰個 apps 係可以，直情可以你唱一次之後，邊個句唔好咧，你就有一句俾你可以 delete，每一句都可以 delete 之後就錄翻嗰句，好似 studio 咁啦，可以講係嘛，即係一樣嗰個方法啫嘛，係嘛？咁當然咧係真係喺個 studio 即係大嘅錄音室裏邊，咁啊當然嗰啲音響設備完全唔係嗰回事，但係個總括嚟講係做到嗰個效果。咁你咪喺住 apps 嗰個發展咧，或者係大嘅 studio 嗰個發展咧？我其實係想即係現場嗰啲live 嗰種設備嗰種調音去。現場演唱會係嘛？演唱會就唔識。乜現場 live 即係 live stage 啦。咁即係有人玩緊 live 啊嘛，意思係嘛？即係 live band、live singer、vocal 喺度唱緊，現場喺度 tune 啊。咁當然咧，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即係喺 studio 做咗好多耐先能夠喺出邊做 live，等於你唱歌，你屋企練歌唱得好好，到你 live 嗰陣時就大打折扣，好多都係咁啊！即係唱比賽，尤其是唱比賽啦，屋企練歌，哇10拿9穩啊掛呢支仲，好可惜㗎嘛，出到台得翻70%啫，可能甩或者唔記得歌詞，呢啲最容易啦嘛，係嘛？咁呢樣嘢係即係經驗啦，即係要累積啦，好多時都係需要自己去揣摩，或者真係去學習或者上課，直情攞 certificate 攞 diploma 去學。咁呢度書嚟好多啲音樂學院，有冇諗過去參加咧？都有嘅，但只係即係想培養一個少少嘅習慣先，有個興趣，慢慢因為畢竟我從來都冇學過，即係正式學過音樂噶嘛，唱歌都冇學過。你完全冇學過音樂？就係高中上過音樂課，但係嗰啲可能都嗰啲就係啦，大家一齊喺度合唱，培養下啫。咁即係你從冇拜師學藝？唔係經常咯，可能有少可能幾個星期啩，幾場課㗎唱歌老師。即係有個別老師我講嘅意思係，即係有學過。有少少有學過，就唔係 continue， 唔係一路即係鋪定一個月起碼2次見老師嘅，咁啊要考試嘅，諸如此類都要學 notes 嘅，學 scale 嘅，即係好似練聲啊，諸如此類你哋嗰啲，即係屬於係聲樂嗰隻冇啊。冇。咁啊 Shirley 就要學過聲樂㗎咩？佢有學。依家佢係我老師嚟㗎。唔係喎，突然之間我就升呢咗喎，先知升呢咗喎。你未講幾次學費，咁咪收你徒弟啊？好，梗係啦。我翻嚟計咗先啊。真係計啊 ，hourly rate 嘅你好計㗎，記住啊，唔係你話係就係咯嘛。你真係係啊，梗唔得啦。因為杯水又冇茶又冇點樣拜師啊。原來係。我做見證啊。OK。咁原來你係響6歲嚟到澳洲㗎啦已經，咁你中文都好好啊嘛。其實係6歲去到新西蘭。紐西蘭都係屬於外地地方啦，已經係即係殖民地啦。嗰陣時新西蘭仲係澳洲嘅本土㗎嘛，屬於。咁你就嚟讀書啦，已經開始嚇。係啊，嗰陣時就開始喺度開始讀書啊，小學、中學乜都喺度，大學都喺度。一路幾時移民過嚟澳洲？雪梨市咧嚇。大約我14歲左右咯。嗰陣時候就從新西蘭過嚟到澳洲咯，係啊。哦，咁啊幾好喎！咁啊即係你由細到大，咁你啲中文都 very good 啊，同我寫中文喎，你可以。係，我都好驚訝。係咯，可以打。你用拼音打㗎係咪？係用拼音打。Very good，我係小學4年級翻咗去中國1個學期，即係3個月左右啦，就學翻啲拼音翻嚟，係啊！哇，幾有天分喎！你呢樣嘢好好啊，直接翻去中國上小學。哦，咁啊好好啊！咁即係所以變咗你可以承傳中我哋華人嘅文化中文咧，唔會甩咗嘴先啦，係嘛？咁況且而家你都經常唱國語歌啦，字正腔圓啦，非常之好喎。仲差好多。其實聽落已經好好啦，已經。有時你話要真係要一個 studio 嘅出碟嗰啲咁嘅狀況，好多 producer 要執你啲歌執漏就好多 defects 嘅，一定係。咁而家你去
唱 K 啊或者唱比賽啊咁喺個 speaker 嗰度聽嚟講咧，咁都非常之好嘅。咁你有冇期待自己會繼續努力參加比賽咁咧？當然啊！即係累積比賽嘅經驗先係嘛？我要跟我以後嘅老師 Shirley， 以後嘅老師啊，仲未斟茶啊嘛，佢學習咯，真係因為咁其實我哋參加同一個比賽，但係係啊，同嗰幾個識喺嗰陣時識嘅係嘛？嗰陣時候識嘅。咁啊喺嗰陣時邂逅嘅話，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咪咁啦？係啊，咁我恭喜你哋啊！遲早是一對啊，變咗即係songs will keep you together， 即係有一個比賽一個歌唱節目，咁大家認識咗不同嘅單位啊，不同嘅朋友啊，歌唱熱愛者啊，咁全部都係大家傾得埋，有共鳴先啦，有共通嘅話題啊。唔係而家就嚟到我個歌有共鳴啦已經，所以啊 Victor 啦一直單人都唔敢上嚟，佢叫識咗你之外，佢單人我諗係驚，我樣好惡咩？我叫咗佢好多次喎。我自己冇乜特別好即係好冇嘢咁樣講啦。兩個人上嚟講先有嘢多嘢講。唔怕嘅，有我喺度，你驚冇話題唔怕。咁我相信你曾經去過話水立方唱歌喎。係啊。嗰陣時參加比賽㗎。係參加比賽嘅。但係都未有名次。即係喺個場館入邊唱。係啊，咁應該大場面嚟嗰個應該好大場面喎。入咗決賽。入咗2次，我參加只有2次，但係都係只有優秀獎，咁大概係第5名啩。咁都 OK 啦。其實有時唱歌比賽，我成日都覺得係累積翻嚟嘅經驗，真係。你一上台就發台灣就驚啊，就咩都幾叻都冇用。即係如果呢樣嘢都驚，我覺得你有呢個少少問題，即係有呢個問題。係真係。因為我都睇你表演唱嘅歌啦，當然有睇過，亦都響比賽嘅時間啦。咁頭先你哋練歌嘅時間，你好 feel 去唱嘅，咁就絕對冇問題。問題一上台獨當一面嘅時間咧，就有啲怯場。咁呢隻就要自己搞掂啦。我幫你唔到嘅，呢個係你自己克服你唱歌嗰個感覺啦。或者多參加。係啦，咪就要自己再克服多啲，即係你上台，因為你個台得你一個啊嘛，係咪？你 take over the stage 係你啊嘛，咁我冇人幫到你嘅喎。因為比賽係會要緊張㗎，喺嗰個下前面成排評委坐住望住你。係滴咁啊！係啦，上到話幾號選手啊上嚟咁樣上到去即係。考慮參賽者係即係嗰種 vibe 咧就會。嗰種感覺嗰種氣氛咧，令到你自己會緊張。無可否認呢個係要克服嘅，自己要戰勝自己嘅。唔係你戰勝唔到自己咧，你永遠參加比賽都可能話，都唔係咁好嘅，即係呢個原因咯。你技巧可能好夠，即係感情豐富，隻歌好熟嚇，咁加上就係最後嗰個 part 就係你緊唔緊張？你緊張就係冇噶啦，少咗50%都冇咗，少咗50%，震下啊嘛！咁你有玩過 band 㗎嘛？Shirley 都玩過 band 㗎，係嘛？係嘛？係以前大學喺英國嘅時候有玩，即係你係 vocal 你嘛？係啊，你後即係年青年代嗰陣時 vocal 做主音女歌手啦，係嘛？係啊，咁好啊！少少 keyboard 咁咯。你都玩下 keyboard 嘅，我記得你又玩過琴㗎，大全嗰度都有玩過下，即係而家擺低咗好耐係嘛？擺低咗好耐。擺低咗一排㗎啦，因為而且過到嚟澳洲都比較少機會摸琴咁樣，都係上次真係去大全哥屋企見到有琴，哇！有機會去摸下先咁樣。你見到個寶貝，見到個寶貝。咁其實你唱啲歌其實係咪中意 R&B 啊、Blues 啊，又或比較中意時代嘅流行曲咧嚇？大家聽即係我啲朋友仔就聽我個唱歌咧，就話我比較適合R&B R&B Blues 係啦，R&B 多啲，所以就反而自己就慢慢嘅唱多啲歌就向嗰個方向。有冇聽過陶傑嗰啲歌嘅？有。佢唱嗰啲歌其實幾啱你個 key 嘅。你可以試下鍛鍊佢1-2隻 hit 嘅 song、hit 嘅流行曲咧，去參加比賽。OK， 好真係唱多啲個 groove 嘅嘢，你啲 groove 好好嘅，你 groove 佢個 beat 同埋 groove 係咪先？R&B 個 groove 同我哋流行曲個 groove 又唔同，個 beat 又唔同。咁如果你唱到嗰個 mood 咧，咁呢評判聽到之後會另眼相看，同埋要 hit 嘅話，佢最緊要陶傑 hit 嗰幾隻，咁你就應該有機會，同埋克服自己緊張嘅情緒。即係呢樣嘢好緊要嘅，我相信。即係我自己喺香港嘅年代，喺呢度又冇。
參加過一次比賽就喺呢度。好多年前嘅講，好多年前嘅。聽講嗰個年代仲 hit 啦，喺嗰個即係香港，因為樂壇嗰個時候。嗰陣時喺呢度參加一次比賽啫，澳洲就經常有參加，唔係香港就經常有參加啦。嗰陣時中意玩，好似你哋好話咗好熱愛去比賽，發燒友咁樣去不停去有就玩啊嗰啲咁嘅心態咯。咁啊變咗嗱，你哋一到上到嚟冇理由唔唱歌俾我哋聽㗎嚇。咁你哋 highlight 咗啲歌俾我㗎啦，咁啊第一隻歌係咪出去唱 You Are The Reason 咧？係一首。好嘛？咁大家準備下咯喎好。好啦，呢個時間咧就俾你哋唱下歌先啦。OK。好。Oops。你開啦，你我唔特好。分啦。開。OK。咁我就撳開啦。撳 play 得㗎啦。OK。今日因為地方嘅關係咧，就變咗少咗個 panel 啦。係。有冇聲？唔緊要，係已經啱啱嚇打開。OK。呢個歌 introduction 等好耐啊！佢個基礎有聲啦，交俾你哋啦喎。其實喺耳機度聽呢個歌好聽，呢個歌啊，呢個歌好聽我覺得呢個歌。因為雖然我唔係好識英文歌嘅人，但係聽到你哋唱呢個歌咧，即係有種優越嘅感覺，好舒服嘅感覺，好 comfort 啊！即係無可否認，唱歌有時就係、雖然我唔熟隻歌啦，或者呢啲 melody 咧聽落去好舒服，即係好似
有啲浪漫啲嘅感覺。三拍子一首，男女合唱歌係啊。You are the reason 係原唱係邊個兩個唱啊？Callum Scott 同埋 Leona Lewis。right 呢啲歌我唔識嘅。我第一次聽啊。第一次聽，但係呢啲我一聽就中意嘅呢啲歌。其實聽歌好咩話都好啦，國語、英文、國語、廣東話。譬如聽歌就係感覺，如果經常我而家做 DJ 咧，戴住個 headphone 咧聽嘅歌咧，嗰種感覺係好舒服嘅。因為平時你聽歌有時你喺電視啊或者喺邊度啊，咁淨係聽就好少戴個耳機真正去聽，除非你中意 MP3 啦。我又好少喺車度即係開咗個音響嘅啫，車行街就好少聽嘅。咁變咗而家集中咗精神去聽人哋唱歌嗰種係一種享受嘅感覺啊！開始就多謝晒。咁啊呢樣嘢好難得嘅，唱歌嚟講唔係話即係你想唱得好，另外一件事。即係有啲人唱卡拉 OK 就好簡單啦，唱卡拉 OK，去唱 K 咯，咁啊即係隻歌係咁唱出嚟嘅啫。其實嘅意思係乜嘢，咩都唔知，咁即係亂唱一通啦。嗰啲就咁變咗就冇咩感覺嘅。尤其是唱卡拉 OK，我成日覺得唱卡拉 OK 唔係我想要嘅嘢嚟嘅，唔係我想要嘅嘢。可能人又比較多啦，大家講嘢啊，係啊會講嘢，即係有時又嘈啲啦，變咗。音響唔好咧，咁又有時覺得又大打折扣，咁我都希望大家嘉賓嚟到咯，希望調到音響，你哋覺得舒服，即係唱得開心，咁你先有 mood 去唱啊嘛，唔係浪費咗兩位唱將啦，係咪先？唔得嘅。咁我都希望做到效果出嚟，大家聽完睇翻啲片啊，睇翻錄音啊，咁即係有一種美好嘅回憶啊嘛，最緊要係嘛？咁啊 Shirley 啊，講翻你啊，你最近有啲咩新搞作或者係中意唱歌啊？去除咗比賽之外啦，當然係有冇做過 part time？你好少去 busking，我未見過你出去玩過嘛？係啊，其實前2個禮拜咧，反而 busking 翻咗少少。咩叫翻咗少少？即係多翻啲時間去 busking，因為我哋有小伙伴咧係會中意禮拜5喺 Town Hall 咧晚上咧就 busking 嘅。咁我就除咗琴晚冇去到啦，其實上2個禮拜佢哋都有玩嘅，係你都有去玩嘅。係啊！你都有去啊？係咩？咁好玩。有越唱越強嘅朋友啊，仲有之前 IC 職場好聲音嗰個比賽嘅成班即係大家都係通過比賽認識嘅。咁大家傾得埋又中意唱歌咁啊！我哋一齊去 busking 玩下。喺邊個 corner？喺撐開邊度？近邊度？喺撐開嗰個。係啊，差唔多 KFC 嗰度啦，即係嗰度嗰條街啦。係有個 light rail 嘅，係啊。喺 light rail 嗰邊，即係喺翻即係火車站近就嗰個叫咩咩火車站？即係出口嗰度。就係撐開火車站，係嘛？喺個 corner 嗰度。哇！好多人㗎喎，嗰度好熱鬧㗎喎，嗰度。嗰度係啊，特別夜晚禮拜5咧，大家即係話呢排又凍啲啦，喺嗰度係啊，會吹風西北風。即係我哋都好發燒友咯，好興啦，越唱越高興。拉住啲設備啊，咁樣有個 Bluetooth 嘅嗰個音箱啊，一連個音樂又係全民 K 歌。一隻喇叭就得。一個喇叭係放音樂，一個喇叭係放聲，即係連個咪嘅咁樣。咁啊都幾刺激，幾好玩喎！係啊！咁好難得㗎喎，真係。其實我都係嚟到澳洲我先玩 busking 啊，係啊！我最好唔知今年年頭有個朋友食緊飯，喂 Ken 出 busking 一食完飯過嚟啊咁啊！我做住呢個處男學海就隨佢唱一次，我真係未唱過，我都未唱過。去試下，上咗玩咗一次咧嗰度，佢個夜晚好夜啦，8-9點食完飯都，佢又唔知佢票咗個偏遠，都喺 City 就上咗去近 Central 嗰邊嗰條斜路嗰度嘅，未到 Central，即係差唔多到 Central 嘅，就唔喺撐開嗰邊，嗰度就靜啲咯，嗰度就係，唔知佢冇攞場紙，我都唔知佢冇攞 certificate，係喺撐近都睇到 live well 嘅，都睇到 live well 嘅，咁啊所以變咗我就第一次玩咗啦，好彩我電話有晒自己啲歌啫，即刻 Bluetooth 插又搞掂。如果你冇歌點唱嘅係嘛？咁我呢啲唱歌之人一定有電話成日俾一隻歌喺手啊，隨時埋位㗎嘛呢啲，好快啊！係啊，好多 Apps 啊可以俾你。就上 Apps 都可以，你上 YouTube 都可以揾隻歌唱啊。但係最主要就係啱自己嘅 key 啊嘛。嗰啲歌係我 set 咗我個 run down 嚟㗎嘛，所有歌都係啱我唱，即係唔使睇嘅嗰啲歌啊，佢唔使睇。因為有時要唱歌啊，成日要睇咧，就有時就係會令自己有種壓力嘅。即係講唱歌嚟講，就係一定要識隻歌，
背咗佢，跟住層次點樣唱點唱，一路咁樣，一路咁樣自己可以唱得好啲啦。咁你就話唱個 busking， 而家仲有啲咩其他搞作對於音樂方面？阿 Shirley，最近嘅話其實多數即係自己練歌咧，就可能會睇下啲 online 嘅 video 啊，睇睇啲老師啊，係點樣去教去練聲。即係我而家練聲咧，我就係跟住 video，跟住佢嗰種練聲法去練。咁啊，如果到演出咧，其實真係越唱越強比賽咗之後咧，我就稍為少咗啲，諗住再即係少咗啲去比賽。冇種 motivation 啦，冇種。一陣先再去精進下，因為比賽完之後發現自己有啲咩即係有啲咩瑕疵啊、不足嘅地方，可以再補充啊。係再即係你其實喺我眼中嘅你咧，其實你真係唱得好好嘅一位歌手。Thank you。真嘅。咁呢個係衷心。咁啊 Victor 嚟講，雖然我認識你唔係好耐，邀請咗隻就好耐。邀請你上嚟就好耐。太怕醜啦！呢個怕醜仔啊！一個人唔敢上，要人陪先得嘅。早啲識下 Shirley 啦。今日晨早一齊上咗嚟啊！神雕俠侶啦，做咗係咪先？係嘛？幾好啊？係嘛？咁呢樣嘢就係好好嘅。咁啊，唱歌嚟講，我覺得就係即係一種上心樂事嚟嘅。咁如果你哋繼續要唱歌咧，我就要俾個 body pat 你先啦。你帶翻去先啦。咁你唔係掹咗呢個就係得啊？邊個係啦？咁啊，因為有時就係technical problem 咧，有少少瑕疵咧，今日有啲阻滯係錄音有啲阻滯。唔緊要，好事多磨。咁啊變咗咧，就我要帶翻我嘅 headphone 聽翻自己把聲啦。好嘅。係啦，咁啊分開。咁啊其實佢哋兩位上嚟咧，其實好難得嘅，因為佢哋兩個做咗神雕俠侶啦，已經做咗。好似去行江湖咁，我出嚟行要還嘅喎。唔使還，絕對唔使還。但係好啲，呢個右邊係左邊嘅 headphone 啱唔啱啊？啱係左邊啊，係，因為呢啲 headphone earphone 要分左右噶嘛，要分，唔係你唔啱帶唔到啊。OK， 即係難為兩位啦。今日少少 earphone 嘅問題，要 sharing 咗個 earphone。咁你哋準備嘅隻歌咧，就係屬於先係國語歌嚟嘅喎，係嘛？咁你就自己 highlight 點歌啦。咁啊點咗之後咧，就話俾我聽啦。咁呢樣嘢咧就係屬於國語歌，叫咩歌啊？叫做迷路在雲端。好啦，而家交俾你，你自己 Q 啦，Q 你未啊？好啦，咁佢兩個好難得唱隻國語歌啊！錯過太遠才懷念那時的平淡，熟悉不過的習慣，簡單卻具療癒的晚餐，樸素卻帶着愛的教案，怎麼當時會覺得無感，曾曾是一種孤單，明明寂寞在擴散，不可沒有答案，那不安不滿發動人家，就這樣一步一步走向，幸福就成了到不了的對岸，迷路在雲端，才懂什麼是缺憾，追逐閃亮的璀璨，最後只剩下黑暗，一個人太過不滿足，太過極端，會不斷遇上遺憾，迷路在雲端，才懂所謂的錯。
这个世界有多宽，是那就多难。感情不应该盘算，并不是环岛任何港湾都会有奇